有一刻你望住部電話，其實好想講嘢，但最後只係打咗句冇事。你本來想打，其實我真係有啲唔開心，又或者想講呢件事已經講咗好多次啦。但你打完又刪，刪完又望住部電話，最後你發現自己連解釋都覺得攰啊。因為有啲嘢唔係冇講過，你講過你介意會唔舒服，甚至好認真咁同佢溝通過，但過咗一排又係咁樣，到嗰刻你就會覺得算啦，都冇意思啦。講嚟講去，最後都係自己消化。唔係你突然變到冇感覺啊，係你發現原來有啲嘢講咗幾次，結果都係一樣。長期扮冇事唔係成熟啊，係你開始覺得自己嘅感受唔重要啦。有時你唔係冇脾氣，只係怕衝突，怕一講又要拗，又變成係你太敏感，到最後都係要你讓步。所以你慢慢學識收聲，表面上你好似冇乜嘢，人哋點樣你都可以接受。最傷嘅唔係佢唔理解你啊，係你講到最後連自己都放棄咗被理解啊。所以我先覺得一段關係入邊最攰嘅唔係嘈交啊，嘈交起碼仲有聲啊，最攰嘅係你連講都唔想講啦。你一句冇事背後可能係好多次嘅失望，好多次講完冇用，自己吞翻落去，好多次同自己講算啦，唔好再搞大件事啦。但係你要知道唔係真係冇事啊，你只係攰到唔想再為自己解釋一次啦。所以下次你又想講冇事之前，試下停3秒問自己一句：我係咪真係冇事啊？如果唔係，你唔需要即刻講晒出嚟，但起碼要知道自己其實唔係冇感覺㗎。如果你身邊有個朋友成日笑住講冇事，但你知道佢其實已經好攰啦，你可以將呢條片轉俾佢睇。